舉高左手，舉高左手，左手係啦。呢邊嘅左手住哎呀，你嘅左左手啊，啊！舉埋右。你好啊！哎呀，你知唔知人哋係做啲乜嘢㗎？哦，我唔係咦？哎呀，家姐咁樣好怕醜嘅喎。驚啊！我又未睇過，啊唔係話佢哋未睇過。Hello，好啦，到呢度咧就係我哋大個咗嘅樣啦。呢個大家見唔見到啊？第一次見到啊，嗱，有睇清楚咯喎。好啦，睇你哋差唔多咯喎，個吸塵機咧都清除晒你哋嘅雜邊啦。好啦，係時候咧，大家嘅努力啦。不過其實咧，我哋平時咧要將垃圾妥善咁樣分類。同埋自備餐。